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！嚟到7月2號啦，咁啊第三季咧，恒指開出嚟咯噃。咁啊期指方面咧，就207孖3啊，第一口減啊，同上個禮拜放假前嗰個都係高4點咋。咁啊，即係同呢個黑期咧搞黑，即係一早嚟講又升百幾點咁樣，又揦咁搞，又升70幾，跟住而家咧升就倒跌添，咁啊跌廿幾點咧，其實都係睇到呢個市況係相當反覆咁啊。其實嚟講咧，就由呢一個低位啦嚇19426咧反彈上嚟咧，其實都已經咧同大家睇下啲數據咧已經升咗咧，即係1392點嘅。咁啊由呢個升到20818咧，其實由1946升上去咧就升咗34%啦。咁但係如果計劃由23512見頂回落19426咧，跌4086點咧，38.2%咧嘅回吐咧，其實就可以見20986嘅。咁但係同20818都相差無幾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由20818咧回翻落咧，其實38.2%咧就可以見到20286嘅。咁但係而家嚟講咧，仲係206幾咧，咁變咗嚟講咧係有機會咧向下調整。咁所以個走勢其實係可以咧。上破20818或者下破20286，咁如果20286失守咧，就會見0.5嘅位啦，20122或者0.618個位19957啦。咁呢啲就要視乎咧個當時出好消息定壞消息出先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都唔係絕對冇可能上破20818嘅。咁不如咧同大家睇下個圖表上邊咧，所以表顯示嘅係乜啦？咁啊，在下係私人醒啊。咁啊，醒財網嘅特派評論員啊 sysfanclub.com 啊，有機會咧就可以上嚟我哋個網度，因為要付費先做到會員，做咗會員之後免費睇嗰啲文章嘅。咁啊，朝早8點半就應該睇嘅。好啦，咁啊講翻呢個圖表咯。咁啊，其實呢個圖咧，打開呢個圖就大家都耳熟能詳噶啦，就係周線圖啊。咁啊，同大家睇咧，其實咧嗱，首先咧睇個上升軌啦，就16170。連接着呢一個咧18056呢啲重要位啦，咁啊伸延到去呢度咧，其實就應該係有支持力咧，但係連跌2個禮拜嘅時候咧就跌穿咗，但係跌穿咗唔緊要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最緊要咧反彈，咁啊反彈咧，但係咧上個禮拜咧睇到咧想反彈20818咧，竟然咧就亦都係呢個上升軌失守之後咧，由支持咧變咗咧。係做呢個係支持位咧，就變咗咧做呢個阻力位。咁啊嚟到呢個咧，亦都啱啱掂到。咁所以咧要睇翻咧另外一個下降軌啦。咁呢個下降軌咧21760啊，咁啊亦都可以當時連接呢一條線，但係事後就發覺咧，其實佢係連接緊呢一個十字星嗰位20895，同埋佢下一個禮拜嗰個位咧係收市位20840。咁啊兩個連接咧，就啱啱咧見到咧嗰個上個禮拜嘅低位，雖然曾經跌穿咗去，我估104孖5啊，咁啊，終於就19424孖5就我估啊，終於19426咁啊，相差好少啫，即係估中咗啦個底位，咁就主要係靠呢條線啦。咁大家睇到咧，明顯咧個低位同個高位都受呢兩條趨勢線咧影響喎，咁咧。要注意一樣嘢，另外亦都係一個所謂雙頂，一個頂兩個頂個頸線位啊，頸線位嘅量度跌幅咧，其實已經可以叫做到達啦。因為呢度嚟講跌嘅咧就已經超越啦，但係呢個位咧就差唔多嚟到呢度啦。呢兩個雙頂咧跌幅咁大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反彈啦。嗰個問題就係話，而家呢個頸線同埋呢一個上升軌而家變咗做阻力啦。嚟到呢一個圓圈圈住個位咧，就係反彈嘅極限。咁所以咧，死貓彈呢個 dead cat bounce 呢個西方嘅言語咧，香港中國人就可以講話叫做回光返照啦。咁啊係咪咧？回光返照咧就要視乎佢彈完呢個之後上唔上到個頸線啊。如果上唔到再回落，試翻呢個低位咧，就證明咧呢個係死貓彈啦。咁啊而家嚟講未證明唔到之前咧，其實要睇翻。上唔上到呢個位啦？咁咧就上咗之內，上咗呢個位破唔到咧，回落咧
到時咧再跌穿翻呢一個上升軌咧，就有個問題啦。咁畢竟咧而家呢個上升軌咧係一個阻力啦，唔係咁輕易破嚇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咧，亦都要翻嚟睇下個市咯。咁而家呢個期指咧插完一輪之後咧，做到低位20665啊嚇，咁啊差唔多都成離高位咧2077成105點啊，夠晒高低波幅啦。咁但係期指恆指方面咧就好奇怪喎，開21004啊，咁啊已經咧破咗正話講嗰啲20986嗰啲位㗎啦。咁唔緊要啊，上咗去咁啊，大家睇翻咧，再同你大家睇多一次個圖。其實喺呢一度嚟講啊，呢一個位21007咧係呢個即係前一個禮拜嗰個高位嚟嘅。咁所以如果能夠企於呢個位之上，而收市亦都係企於其上咧，咁啊造成咧雙周轉向啊嚇。咁啊呢兩週由跌咧變升咧，其實咧反而係可以睇好少少嘅。但係咧始終都係受制於喺呢個區間。但係暫時嚟講咧，似乎咧恆指表現係好過期指啦。咁啊期指亦都急升翻上去，而家就急升上去200幾，咁所以呢一個都好隱晦嚇。咁啊21022就係最高嘅，掂到就變咗劫淡倉喎。好啦，咁啊講到呢度咧，同大家講聲拜拜啦，希望你哋咧可以咧知所進退。